烏蛟騰行入去，來回唔計休息8個鐘頭，來回啊唔計休息。咁如果你哋由紅石門咧，一定要水退先影到靚相嘅，啊，影到佢啲紅石咧浮下咁先好靚嘅，啊，如果水漲咗係唔靚嘅，啊。以前咧捉咗個石牆咧，就係俾啲水漲咗佢，啲魚跟住水衝入去，啊，衝咗入去之後咧，啲魚咧入咗去就落閘，跟住排水就捉魚，啊，呢度睇到噶啦，啊，如果水退嘅時候咧，可以去到嚟呢個石墩呢度嘅，山上都仲有一個水塘，淡水水塘，啊。依家望到一個綠色草地，嗰度有一個大墳墓，嗰度有一個大空地，嗰度可以露營。即係起碼4個。來回啊！我翻嚟先再俾個數你嘛。蜜蜂啊，蜜蜂喺樹窿入邊咧捉巢啊！呢度好細隻㗎嘛，呢啲蜜蜂嚟㗎，呢啲蜜蜂嚟㗎。蜜蜂，呢個係大林木豬豬，呢個咧就蜜蜂巢。捉咗好多蜜蜂巢嗰啲有個蜜蜂嚟喎，哎呀，哇！真係唔識啊，驚佢知道佢啲。西瓜咁嘅形狀嘅，有西瓜紋。癲茄喎，呢叫做癲嘅呢啲。有針有刺喎。都癲嘅咪咁咪就食咗啲咯。家圍村，好經常都會斬佢翻去嘅，尤其是呢個季節。五指毛陀。清明端午前後咧，佢就會斬咗翻去之後咧。曬到佢有少少乾身，跟住咧就揾啲炭爐點火，就擺咗落去。做呢個推翻。跟住就將嗰啲鹽。嗰啲野生㗎嘛。咁，如果你睇出你就多嘢講啦。係啊，收聲唔好講嘢，繼續。嗰個人人仔啊，俾
但係問題咧，有種巧妙嘢嘅，因為西洋菜你唔摘咧，佢就唔標。即又講咗，唔係喎，蔡明真係，所以有個行山係我師傅咁滯喎。我嗰次跟住佢行，追住佢落去喎。啊！打交啲嘢唔知嘅啫。唔係。黐翻個身正正嘅。總之你個地腳得。呢個摸落先，即係證明我住啊！我即係話我係啊，使咪影個摸啊？都黐翻個身正正嘅。總之你個地腳得。呢個摸落先，即係證明。啊，多圖啊，影張。影埋個樹頭啊。好，得影到，得，收好。等陣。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我唔係要人嘅，我最緊要有個。嗱，索水喎，唔好索油啊！埋你咁嘅啫啦，大佬唔使報名。我係報方。你有冇報名啊？報咩啊？拉啲會唔會？好冇喎，唔使留嘢，寄生嘅。即係質魚蛋，菜飯即係寄生嘢嚟嘅。唔係佢花嚟。哦。埋你咁嘅啫啦，大佬唔使報名。我係報方。你有冇報名啊？埋你咁嘅啫啦，大佬唔使報名。我係報方。你有冇報名啊？報咩啊？
先出張海皮先。係嘅，咪龍嘅你哋去咯，講幾百次下。我影相。個網仔嗰度都應該前都有魚喺度。係啊，應該有啊。依家呢度。係咯，係扯佢上嚟。堆啊！嗰度就係東部環段城啦。呢邊係咪沙頭角啊？唔係，嗰度嚟。呢邊邊度啊？對面應該係鹽田港啊，沙頭角。我唔知啊，佢哋講呀。我都係技術㗎。邊個係領導？係啊，我就唔追咯。啊，你問我哋自己人追得啊。